Hello，歡迎收睇約一置業頻道，我係嘉嘉。今期同樣都係一期租盤放送，接返上期我哋睇咗一套山水名城嘅3房租盤，咁今期再帶大家睇多一套山水名城嘅2房租盤。咁山水名城嘅地理位置就係位於桂城 CBD 嘅位置啊，落樓就有各種嘅食肆，距離街市都係10分鐘左右嘅路程，而且仲要係自帶好世界商圈嘅喎。如果有街坊係第一次過嚟肇慶嘅話，選擇租盤嘅情況下，呢個屋苑真係你哋選擇租盤嘅首選之一啦。完美咁解決咗人生路不熟嘅感覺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睇返個單位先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就係山水名城嘅2房單位。咁我哋首先就由入戶門呢度睇返起身啦。咁入戶門呢，就係當時發展商交樓標準嘅實木門，簡單咁搭配咗我哋嘅智能密碼鎖。咁智能密碼鎖個優勢喺邊度呢？就係方便我哋用密碼或者係指紋開門，唔需要攜帶機械鎖匙嘅。咁再過嚟少少，亦都睇到業主喺度呢，就簡單咁配咗一個比較簡陋嘅鞋櫃啦。其實呢樣嘢呢，我哋可以忽略佢。如果我哋唔用嘅話呢，亦都可以同業主商量下，自行清走。咁過嚟呢邊亦都望到業主喺呢個位置呢，就係簡單咁搭配咗一張4人嘅岩板餐台嘅。有冇留意望到啊？呢個位置業主亦都係合理咁利用咗，做咗一個微型嘅餐邊櫃，可以俾我哋擺下紅酒啊，或者係其他飾品嘅，非常之貼心嘅。咁我哋再過嚟啦，睇埋我哋個廚房。咁因為係2房單位，廚房呢就係細啲啲㗎啦，但係都唔影響我哋日常使用嘅。有我哋個廚房3件套啦，同埋我哋嘅3層嘅單門冰箱，足夠我哋日常使用嘅。而且亦都係有我哋嘅地櫃同埋吊櫃，可以俾我哋擺下平時嘅廚餘用品。咁翻過嚟呢邊啦，攝影師行翻入呢邊啦，攝影師。咁因為呢邊呢個門口呢，就比較設計得唔合理啦，因為2個門對住嘅。咁其實翻出嚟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一個生活陽台，放咗我哋嘅洗衣機啦，同埋我哋嘅熱水器嘅。咁我哋再翻過去睇埋我哋嘅客廳。咁我哋嘅客廳呢，業主呢，就係配咗我哋夏天必不可少嘅空調啦，簡單咁搭配咗一張3人沙發，同埋我哋嘅茶几、電視地櫃，仲有我哋嘅電視機。咁整體感覺嚟講嘅話呢，呢個位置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如果我哋係得閒喺度睇下電視，或者係休息下、刷下手機，都係非常之舒服㗎啦。咁我哋再過嚟睇埋我哋個主陽台啦。咁我哋主陽台呢，同樣都係由發展商當時統一封窗嘅。而且有冇留意望到遠處可以睇到我哋嘅山景，同樣亦都係可以感受到我哋嘅鄉村氣息啊！整體嚟講，呢個單位採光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我哋而家再睇埋我哋嘅休息區啦。咁因為係2房，所以佢係得一個衞生間嘅。咁呢個衞生間呢，業主呢就係冇做到乾濕分離嘅。咁之後如果係我哋自己有需要嘅情況下，可以喺呢個位置再加一個伸縮拉鏈，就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嘅隔開啦。咁我哋再過去睇第一間房。咁呢間房呢，業主係整體採用咗定製櫃嘅，做咗榻榻米。咁下邊呢，就可以俾我哋放下換季嘅衣物啦，同埋亦都做咗一張微型嘅書台，可以辦下工或者係化個妝。留意睇到，亦都係配咗我哋夏天必不可少嘅空調嘅。好啦，我哋最後再睇埋我哋個主人房。呢個主人房非常之靚仔啊！除咗有我哋夏天必不可少嘅空調之餘，業主係配咗一張1.8米嘅雙人大床，同時做到3邊落床嘅，亦都係搭配咗我哋嘅床頭櫃。重點係業主係做咗一整排嘅
定製衣櫃，俾我哋有晒足夠嘅儲物空間，而且視覺感嚟講，入到嚟係非常之美觀同埋大氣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最後啦，再同大家總結一下呢個租盤嘅情況。今期呢個租盤同樣都係優質嘅租盤，家私家電齊全，輕鬆拎個包就可以入住，月租金都係1600蚊，包含物業管理費。如果有街坊覺得兩個人住兩房都足夠嘅情況下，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都係嗰句啦，如果近段時間有街坊考慮返嚟肇慶居住，但係又未選擇到合適嘅屋苑喎，可以優先考慮租咗呢個單位，我哋再慢慢選擇。同樣有肇慶嘅街坊需要放租或者放售，都可以隨時聯繫我哋㗎。今期節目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